記唔記得咧？1年前咧，我就同大家上個山頂，又落個海咁樣咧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帶大家嚟山腳中環呢個位置，咁啊過一日文青嘅生活啦。好，咁啊依家準備出發。咁啦，我哋咧依家嚟到大館啊，咁咧大家咧睇到咧呢度就係好舊嘅一個地方嚟。咁原來呢度咧喺1925年啊就已經起好噶啦。咁咧佢前身咧係呢個中環嘅中區警署嚟㗎。咁咧後尾咧就呢個中區警署咧就搬咗去呢個上環嗰度啦。咁呢座嘢咧就後尾轉咗做一個活化嘅法庭古蹟啦嚇。咁啊，就依家咧就專搞下啲藝術嘢啊、文青嘢啊，開放俾啲市民參觀㗎。咁啊，大家得閒就可以嚟參觀下啦。好，咁我哋咧依家繼續出發。好。大家咧見到呢個有個窿呢個咧就並唔係嗰啲防空洞啊、老鼠洞咁樣嘅喎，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以前嘅公廁嚟嘅。咁咧呢個咧就叫做呢個地下公廁啊。咁咧其實咧以前咧香港島咧係有好多呢啲唔同嘅地下公廁㗎。咁好多咧已經拆卸咗㗎啦。係啦，咁咧喂，公廁咧其實同文青咧有乜關係咧？咁其實咧呢個有100年歷史嘅公廁咧，佢呢個樓梯啊係有呢個歐式馬賽克設計嘅階磚嚟㗎。咁啊好靚㗎。哇！上咗一段斜路嚟到呢度，究竟係咩地方咧？大家見到身後邊呢一個一格格好似個盒仔咁嘅建築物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元創方啊。咁咧前身咧係呢個已婚警察宿舍嚟㗎。咁咧而家咧評為呢個3級歷史建築。咁咧而家咧呢度咧已經唔再係警察宿舍啦，咁啊活化咗做呢個一個藝術啊創意中心咁樣㗎。咁有好多唔得意嘅文青嘢啦，咁啊又同大家去睇下。
中環咧好多巷仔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呢啲圖畫啊畫嘅喎，咁咧有啲都幾靚添㗎。原來呢度仲有一幅添㗎。落花滿天蔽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我咁好文采，梗係要嚟文武廟睇一睇啊，攞個大運啦！